細咧，記住幫手 follow 下。如果你哋拍咗片咧，除咗記得 tag 翻呢個 IG 之外咧，都唔好唔記得 tag 埋我哋中國香港烹組啦、HKCMCU 同埋咧 Asian Cup Modeling 我哋嘅 office 啦，係啦，咁樣等我哋一齊咧 share 呢啲精彩片段啦。我哋好似變咗做即係咁樣係咁收到委託啊！冇錯。冇錯，上個禮拜又喺度示愛咁樣，真係啊！唉，不過算啦，做俾你，幫到你。雖然咧睇呢個比賽咧就好緊張嘅，但係咧我哋始終唔可以咧影響我哋嘅賽嘅表現啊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想聽多啲關於專業佢哋嘅評述啦，同埋咧啲好勝嘅 technical 嘅一啲評述即係嗰啲 comment 嘅話咧，其實大家咧都可以咧去我哋嘅 HKCMCU 嘅 bio 揾翻我哋嘅直播連結啦。咁係 YouTube 同 Facebook